哦，我只要捉住呢個規律，我明白呢個變態嘅規律。我問你，你想變乜嘢？你想變靚啫係嘛？禮佛啦、布施啦，又揾鮮花供佛啦，成日讚人啦，口講好多靚嘅嘢啦，個心要靚，個樣就靚。係喎，你想醜就話，你惡毒啲啦，咒下人啦，咁你就好醜噶啦。你要乜都得嘅喎。原來所有嘢係萬法唯心，個心係可以改變晒一切嘅，同唔同意啊？所有嘢個演變由萬事萬物係由演變而嚟，得啦，我只要知呢個方向。但係演變咧，佢一定係連佛都改變唔到嘅。行善積德嘅人，佛斷佢得唔得？斷唔到。咁行惡咧，受苦咧，佛都改變唔到。因果自受，所以緣生萬法，唔同嘅結集產生唔同嘅轉變，產生森羅萬象。但係我哋嘅心原來可以改變，可以善，可以惡，可以光明，可以黑暗，可以救人，可以害人。原來個個都得嘅，好似我哋做戲咁。今日做魔教教主，即刻做個魔王。今世做個菩薩，即刻發願度眾生。原來好似做戲一樣嘅啫。原來我哋嘅心咧係可以轉來轉去嘅喎。不過我哋唔知咁解啫，以為生出就衰就衰㗎啦，唔係嘅。幾衰嘅人都有善良嘅一面。啲人好好啊，幾好嘅人，如果佢唔係一個圓滿修行人，佢都有缺漏嘅，係嘛？佢都有好多蒙蔽嘅嘢嘅。咁有冇咁稀奇咧？但係佛就話俾我哋聽，只要眾生明白我哋所有嘅因緣果報都有前因後果，所有因緣果報嘅顯現係纖毫不爽。原來所有眾生嘅痛苦災難、快樂祥和，都係由自己嘅身口意。身有3種行為，口有4種嘅行為，意念有3種嘅衝動而成就出嚟嘅景象。我哋喺第二講會好講身口意嘅行為啊。所以佛陀就教化眾生，必須要點啊？皈依三寶，將自己嘅身心第一時間交託俾佛法僧三寶。當你一歸命如來，如來係咪通3世嘅？睇晒㗎嘛？係咪3世都睇住你啊？你唔使驚，你下一世唔會遇到佛喎，你實遇到佢喎，因為你將條命交咗俾佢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所以點解我哋話真歸依處咧，你好安樂㗎？因為點解咧？你唔使驚啊！我幾錯幾衰都好啦，老師一定會安排因緣善知識會叫醒我㗎。所以歸依係根本嚟嘅，一定要歸依嘅。歸依三寶，然後要明白因果嘅現象，嚴格注意自己嘅行為，嚴格去對住自己嘅行為，努力止惡行善，為將來斷絕一切惡果，唔俾將來有惡果出現。廣種無邊福田，由而家開始，我唔知嗰步幾時嚟，我就搏命去做好嘢，將來會點啊？將來就好嘢啦。而5戒10善，5種嘅戒律，5種嘅戒備心，10種嘅善業嘅行為，就係指引一切眾生求取人天福樂、離苦得樂嘅修行法門。凡係講福報嘅、離苦嘅法門，我哋歸納係人天嘅法門。小學生帶個細路仔咧，揸住個波板糖，爹哋，我食波板糖咁就揸住個波板糖係咁樣。喂，你唔好亂食喎，點解？你未搣嗰個玻璃紙啊？你睇到啲波板糖你食唔到啊？啲搣紙啊，咁食咗啲咩啊？食啲嗰啲細菌啊、泥沙乜都食啊！意思係咩咧？我哋世間嘅人見到錢，哇正啊！見到錢或者真係打劫啊、搶啊、偷啊，佢真係揸過佢100萬喺手喎，砰一槍玩完，或者撳鎖咗個100萬就俾翻人，自己坐咗監，即係好似食波板糖。佢睇到好嘢佢就拿住嚟食㗎嘛，係嘛？佢唔知道原來有因果㗎，佢唔知道要還嘅，佢唔知道個結果係害咗自己嘅，應該係點啊？
唔好再揭開，即係唔好再食個玻璃紙，要揭開個玻璃紙，咁然後就咁啊甜啦，係嘛？諸惡莫作啊！嗱，啲惡嘢咧掉開佢，眾善奉行啊，係咪甜啊？我舉一個咁簡單嘅例，第二種修行方法叫做小乘，我哋將小乘擘開佢，叫做聲聞乘、緣覺乘。聲聞係聽住如來嘅説話嚟到去逐步覺悟，緣覺乘係指一啲過往生已經係修行跟你，我生生世世歸依，我生生世世學佛，我生生世世誦經，我喺好多佛典度個布施供養過好多出家人，佢嘅功德好大，生出嚟好有智慧。一睇下四時變易啊，係喎，春夏秋冬啊，花開花落啊，唉，原來好假。個精神嘅心性咧，放下萬緣，咁就覺悟見性。原來第二類咧，純粹喺精神靈性做淨化嘅功夫。不過呢種法門只可以夠修行人一個人嘅，所以叫做小乘。乘者係車乘咁解，人天乘就人天嘅法門咧，好似架車咁，車到我哋去福樂嘅地方。而小乘就係話，我哋喺世間度生死啊，有時有錢，有時窮，有時天人，有時修羅，有時地獄餓鬼畜生，好攰。我學呢個小乘法咧，呢架車會車到我哋得到涅槃嘅國岸，不過只係渡到一個人嘅咋，就係修行嗰個渡嗰個，隔離嗰個渡唔到嘅，叫做小乘。聲聞乘、緣覺乘啊，凡係小乘修行人，就由外部嘅行為嘅心態，慢慢轉變成為清淨解脫嘅知覺。小乘修行人，我哋叫做靈性淨化。人話宇宙虛空清淨無染，我哋嘅佛性本來清淨，好似一杯清水。但係無始劫以嚟，我哋呢個身軀積集無量嘅身口意惡業，執着無數嘅妄想，呢個五蘊攀緣熾盛，好比將啲泥沙、將啲墨汁、將啲石頭啊、鐵鏽啊，跟住揾隻手去攪呢杯水，撈埋一杯水。我想問，嗰杯清水仲見唔見啊？冇咯。跟住話，喂，嗰杯水去咗邊啊？杯水喺度。嚇，黑古勒骨嘅噃，乜嚟㗎呢個？我想見翻杯清水喎。我問你，請問，如果你嘅杯水搞到咁混濁，你想見翻杯清水，你會點做？首先係咪話，喂，你唔好再搞啦！我想見清水喎，咁得唔得？梗係唔得啦！你最單獨你唔好搞佢先啦，係咪？你唔好搞佢先啦。好啊，叫做戒，攝心為戒，注意住攝心，你就跟咗啲念頭行噶啦，唔好理佢，由得佢諗，由得佢諗。有得佢諗嘅時候咧，佢冇幾耐就會定咗落嚟，然後就慢慢沉澱。重嘅嘢咧就會聚。呢個喺佛教叫做禪。大家有冇聽過禪啊？嗱，我發覺到咧，好多學佛嘅人咧，對呢個禪字咧係有少少曲解。即係我覺得好多人講得佢太玄妙。禪咩嚟㗎？禪係幽默嚟，禪係輕鬆嘅，禪係俾我哋笑一笑啊，係嘅。唔係嘅，禪那喺佛經裏邊，尤其喺緣覺經裏邊講，禪那奢摩多三摩缽提係一切緣覺菩薩必修。禪那就係講靜慮，止靜慮，過濾個濾。所以叫止觀，停止一切嘅造作，淨係做觀察。觀到點啊？觀到連個觀嘅心都清淨，所以能觀啊，能所兩忘嗰陣咧，清淨就現。即係嗰杯水慢慢沉澱到點啊？所有嘢淨翻晒，你會見到哇！原來杯水咁多污糟嘢㗎，又墨汁啊，又鐵鏽啊，又泥沙，全部因為你唔搞佢啦嘛。嗱，呢個過程咧。嚴格嚟講，我哋用現代嘅術語講，叫做精神淨化。